各位同學，首先咧我要 say sorry 嘅，因為咧上星期咧竟然重複教咗同一句喎。原來咧上一堂同第38堂咧都係教咗大家同一句實肥媽啦，唔好意思啊。咁咧所以今日咧我要用呢個字咧嚟形容我咁白痴咁論盡咧，就係 patat， 就係咧一個 potato 啊 small potato patat。咁點解我今日咁樣揸住張白色紙咧？就係咧，因為發覺咧冬天咧個天黑得好快，咁變咗咧我一唔夠光咧，就係個 video 會好黃色，咁而我揸住張白色紙咧就會令到個畫面冇咁黃，所以我就會今日就少少好似小兒麻痹咁咧揸住張紙啊。咁八德咧咁就真係你係可以講係薯仔啦又得，而係咧你話嗰個人頓頓地啊、傻傻地啊、蠢蠢地啊、八德咁就得嘅。譬如你可以形容我上星期咁樣啲嘢撈埋一嚿啊，又或者某啲歌手咧樣衰衰啊，點樣男人最痛啊，跟住又話生個仔唔知點樣咧，又話自己處分啊，呢啲都可以話係八德嘅係咪？佢又唔諗下咁多年愛戴佢嘅 fans 嘅感受喎，嗬。咁啊，另外咧點解想教八德咧？因為今日啱啱咧同咗一個可以話粉絲啦，香港粉絲。同一個女仔食咗飯啊，咁咧佢半年前咧聯絡咗我，就話咧公司派嚟法國度做嘢，咁啊着一身又過咗半年咯喎，咁呢個女仔都幾可愛嘅，咁佢就同我講話有啲驚啦，翻到香港咧又要處理好多人事啊，好多呢個辦公室政治啊，又要管好多人啊咁我就首先同佢講，你咧就唔好成日都笑騎騎咁好人，一定咧啲下屬就唔會聽你支笛嘅。咁又唔係話叫你嬲爆爆咧，好似更年期咁樣喎，而係咧你笑咧，你係個嘴笑，但係眼神咧係有威嚴嘅，好似咁樣。即係你見唔到？我嘴笑，但係咧我眼神咧係好似同你爆緊粗口咁嘅，咁人哋咪會咧對你恭恭敬敬咯，係咪？咁如果你哋咧有睇呢個我個 Facebook 啊，或者睇呢個蘋果日報咧，都知道咧。我呢幾日就有同阿袁黎明行街啊。其實咧，我同阿 Erica 咧都幾有緣啊，因為9月嘅時候咧就同 ViuTV 拍《矛盾去旅行》一個播放期係無聊期嘅節目啊嚇。咁識咗 Erica 同埋識咗 Eli 啊，鄭嘉純，我好少用中文叫佢，我通常叫佢做 Eli， 你哋係叫佢做雞扒妹啦。咁識咗呢兩個女仔，咁我都好欣賞佢哋。咁Erica 咧今次就同佢哋公司。同佢自己公司啦，同埋自己又想過嚟 shopping 啊，咁拍嘢，咁順便叫我 join 埋一齊玩咁樣。咁佢又好鬼死客氣嘅，咁一齊我哋行一啲專係賣法國嘅聖誕擺設嘅嘢嘅時候咧，咁佢話我揀咗啲嘢，跟住佢就爭住俾錢送俾我。咁好似呢個咁樣得唔得意啊？幾靚啊嗬！即係等喺聖誕樹嗰啲啊。咁我咧就大懶人嚟嘅，屋企就唔會搞咁多嘢嘅。不過咧，我就會逼我個男朋友整棵聖誕樹。整完棵聖誕樹咧，咁我就會掛啲嘢上去，咁我覺得好玩咯。咁同埋咧，即係我又唔會話一次過買好多，咁我會係一年買啲一年買啲。咁你隔咗好多年之後，你咪棵樹咪好豐富咯，同埋有唔同年份嘅紀念嘅飾物啊等喺度咯。咁另外咧有一樣聖誕節嘅 decoration 咧，我覺得都好值得買嘅，就係呢樣啊，見唔見到啊？就係呢樣啦。咁樣咧呢樣嘢咧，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認識啦，好多 cheap 嘅朱古力牌子都有啦。咁當然我呢個就唔係 cheap 嘅朱古力牌子啦，呢個就係 Chapon CHAPON Chapon。咁咧就係咧12月1號就係下低啦，就每日食一格朱古力，食到上邊24號就聖誕節啦 ，Merry Christmas 咁樣啦。咁通常我呢啲為食人咧就硬係會食多一日嘅。明明今日咧就係3號咁，但係已經食到5號啦咁樣。佢每一日嗰個朱古力咧都唔同味道㗎，真係呢個如果香港有得買，我推薦你哋買呢個好嘢嚟㗎。咁另外有啲咩想講咧？其實今個星期咧我病到五顏六色啊！琴日咧一早起身咧就發高燒，就直情發高燒到咧都冇力去睇醫生，咁我就即刻打電話，發覺咧都幾好嘅，你可以打電話 call 政府醫生，咁佢就會1小時之內咧就去到你屋企，
就同你診斷，而嗰個收費咧只不過係50歐羅喎。咁嗰個醫生就話我其實冇乜嘢，只不過係感冒咁啊，只係需要休息係咁多。咁我好快咧食1趟藥已經退咗燒啦。咁佢話呢啲嘢就唔急得嚟嘅，你要等佢慢慢過嘅，就唔係好似香港啲醫生咧係唔係都整一紮抗生素食到你個人癱咁樣咧？法國就唔係咁樣醫法嘅。咁啊，希望下星期我就會唔會被文文咁樣再同你哋教法文啦，同埋咧阿 Erica 咧同我都影咗唔少喺法國巴黎行街啊、shopping 啊、玩啊，好多唔少嘅片段咧，佢會再有專人咧係好專業咁樣剪輯過，唔會好似我呢啲 video 咁點講啊咁瀨氣嘅，佢會剪輯到啲嘢好靚咁樣咧，就喺佢嘅 Facebook 度會播嘅，希望你哋會中意啦。今日講住咁多先，下星期日再見，拜拜。